我好似估緊歌仔咁，即係傳緊我。好串啊！嗰隻個人。唔該。揾埋張台啦。就嚟完成啦！影好嘅。係咪好漂亮啊？起角啊！但係你等陣搬翻上去都係。我陣間唔會搬翻上去，翻上會冧。可以俾 Miss 檢查下嘅。打隻手。好慘啊！搭布。我可以去車房做先。Miss 搭好啦。係咪好靚咧？起晒角啊！搬翻上會冧㗎。哇！我未見佢報紙咁肥，人哋以為真㗎，人哋以為唔係舊報紙嚟㗎，你話係咪好神奇先？好啦，我哋搭完啲報紙之後咧，就跟住而喺個黑板睇我哋嘅班房，喺搭你哋廢紙啊！留意我收啊！你哋班友收。首先記到抹窗。你抹到一個。